諗起家姐第一日喺出世之後返到屋企第一日，我都覺得幾驚險啊！因為本身作為第一任嘅媽媽啦，咁就諗住餵母乳咧係一個使命嚟嘅，咁我覺得應該會係盡早啦，睇下餵得幾多得幾多啦。點知咧自己本身可能第一次做媽咪又緊張，又冇乜奶水，咁所以咧去到第一日返到屋企咧。之餘咧就好肚餓到就嚟塊面變到紫色咧，嗰下我就覺得，唉，算啦，我都係畀佢飲朋友介紹嗰隻 Mont Blanc 嗰隻奶粉啦。咁家姐之餘飲咗呢隻奶粉咧，就飲到直至而家5歲啦。佢比一般嘅同年齡嘅小朋友咧都係偏高嘅，同埋都白雪雪啊。所以喺2歲之前咧，未接觸呢個社交啊、play group 嗰啲咧，佢都冇乜病痛，好彩。咁所以直到妹妹而家歲幾啦，妹妹一出世咧，佢話妹妹一出世到而家歲半咧，佢都係直接飲 Mont Blanc 呢隻奶粉噶啦。咁佢哋兩姊妹而家咧都仲飲緊嘅。咁妹妹都比一般同年齡嘅小朋友都係偏高啦，皮膚更加白雪雪啦。因為我都自己覺得好彩，因為我本身自己嘅皮膚又唔算太好啦，又有新生性疤痕啦，又有濕疹。咁我覺得兩姊妹飲咗呢隻 Mont Blanc 奶粉咧，都真係幾唔錯。咁我覺得可以 keep 住一直飲到佢哋唔飲為止咯。